一齊咯，together 啦，together 啦，together。好，兩位唔該。呢度，望一望呢邊唔該。好，兩位轉啦，轉到呢邊唔該。做咩啊？望邊？呢度報一張啦。呢度啊，呢度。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Thank you，thank you。好。大家好。今日有咩感受？今日係一個好似發夢一樣嘅感受，因為係我新嘅一年企喺舞台上面咁大嘅舞台，同埋以咁樣嘅方式去唱歌俾大家聽，我覺得係一個好似發緊夢嘅事情。同埋今日好開心可以唱到新歌《Colours in the Air》俾大家聽。咁其實我首新歌呢，大家介唔介意？就會係喺5月8號上架俾大家聽。咁所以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同埋今日亦都好開心，可以有唔同嘅 part 數表演俾大家聽，同埋睇。新歌嗰陣咧，臨尾阿張同埋同埋你，跟住攞住你支咪唱，即係啲 fans 就睇到電視就覺得你好似有啲好驚喜嘅感覺。咁係咪我演技太犀利㗎？定係原來唔係，其實我真實心情係有少少點樣講咧？有少少難以言表，即係有少少怕醜嘅，係咁。但係其實我哋係彩排過，因為尋日有彩排，咁大概3個鐘頭左右。咁一開頭就大家試聲，試完聲之後就可能全部踩一次咁樣。咁所以係有一齊傾過，可能一啲位置要點樣做，係啦。咁所以呢個都係彩排嘅一部分。但係我哋尋日彩排就可能大家都係戴鴨嘴帽咧，咁撞埋咗一齊咯，隻頂帽係。咁今日就冇咁近，因為我哋有戴帽，有一個安全嘅距離。冇錯。咁頭先嘅距離安唔安全啊？頭先嘅距離係安全嘅，但係咧，因為始終我哋彩排係有戴帽咧，所以嗰個距離都係遠咗少少。咁但係今日就估唔到咁樣。都。你會唔會形容係一個安全嘅距離嘅一個位？都安全嘅，大家嘅定義係安全定唔安全？有冇緊張嗰下有啲心跳加速？我個心跳已經喺出場前跳完啦。其實咧，我喺後台嘅時候咧係有少少緊張，因為好耐都未有咁樣嘅形式唱歌俾大家聽。咁所以咧，我喺後台嘅時候就咁樣，然後因為大家都未出場，咁姜生咧佢就話佢問我啲咩咧？佢話係咪好緊張定點咧？然後我哋大家就傾咗少少偈，因為大家都為出場前做準備，但係佢可能唔想大家都咁緊張，咁佢就好好人，佢就安慰我話放鬆啲 OK 嘅咁樣。咁然後我想講咧，喺呢段時間即係可能我哋傾呢一個 show 同監製一齊傾我哋要點樣分 part，見咗一日，即係咪半日，即係少少時間咁樣啦。然後到後尾就係彩排，即係尋日嘅彩排，然後再到今日，其實呢3日我發現佢有好多地方係值得我去學習，係所以佢對一件作品嘅用心，同埋有陣時咧，你會 feel 到佢好 chill，即係咧佢尋日彩排嘅時候，可能有一啲走動，即係大家可能睇今日嗰個屋仔咁樣爛咗，咁樣跌咗落去，佢就會好 chill 咁樣出到嚟，咁樣我唔知點樣形容，即係佢令到成個氛圍係輕鬆咗嘅。咁但係我自己咧有好強烈嘅對比，即係我係真係掹行件事，繃緊自己，咁所以我 feel 到大家嘅呢個心態嘅相差係有少少多，所以呢件事情我覺得係更加需要學習。你會唔會希望出年係可以攞獎嘅身份？其實我對攞獎呢件事情係唔係話非常之一定要攞到，即係好似以我嘅性格嚟講，即係我比較內向啦，所以我其實今日嚟到呢度嚟表演，其實我覺得已經好足夠，同埋有一種可以見到好多唔同歌手朋友嘅感覺，我就會好開心，因為始終有一個咁樣嘅機會去同大家認識，所以我都希望可以同多啲唔同嘅歌手朋友合作，即係希望大家可以做到朋友，係即係同埋今日大家都俾咗一個好好嘅回憶我咯。會唔會真係希望有一隻咁樣同你合唱？因為你其實之前都
當然有呢個機會，非常之希望。同埋佢尋日彩排都有問過一個問題係話：咦，你之後會唔會出跳唱歌啊？咁樣我話啊，我都希望會。佢話因為跳唱歌同即係同而家呢個形式好唔同，咁所以我都真係想挑戰一下自己，但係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因為跳得可能唔係話好好。咁會唔可以出慢歌？慢嘅跳舞。哦，你哋要出合唱歌？哦！你唱嘅好好戀愛嗰啲。我諗收到一個 demo 再去 feel 下。會唔會仲有譬如話其他成員你哋想合作？暫時未有呢個實質嘅計劃住，但係我希望同大家可以多啲認識，係即係無論係可能係藝人嘅朋友定係歌手嘅朋友，我都希望可以多多認識。今日我其實我好開心嘅一件事係，等我組織一下，係因為咧，我前排咧成日聽陳健安先生嘅歌，咁然後其實今日嘅座位咧，佢坐咗喺我隔離，所以咧，咁佢一開頭咪有表演嘅，咁我一開頭就坐咗喺度啦，然後坐完之後，佢又要再上翻台嘅時候，佢咁樣坐咗1秒、2秒、3秒咁樣佢就上咗台，所以我好開心嗰一下嘅對望，咁算唔算認識咗一下？3秒，認識咗3秒。係你好。另外咧，我留意到呢個髮有翻呢個，你之前假㗎，呢個係咪髮型師做得好好咧？我發片嚟嘅。後面偷笑，係冇錯，呢個係假嘅髮片。咁我哋其實一開頭我都煩咗佢好耐，即係我哋今日做嘅時候咧，咁即係佢可能冇食早餐，佢等咗2個鐘頭，嗰個外賣都未到，咁樣咧佢就好慘。咁然後咧佢仲要俾我折磨，我話呢個音可唔可以上少少，然後呢個可唔可以前少少，咁佢就幫我整咗好耐，咁佢最尾都整完，所以我都非常之感恩佢有呢個耐心。齊音咧，呢個就係因為呢一套衫，其實我哋本身同埋我後面都係有駁長咗嘅，咁有思考過究竟要唔要用齊音呢個髮型，但係咧就最尾揀咗呢件衫，因為本身仲有另外一套皮嘅裙，但係可能會比較漏浮，即係唔係用漏浮嚟，即係可能顧嘅嘢比較多。因為我通常一要唱歌嘅場合，我啲衫我就唔會選擇到好要顧呢樣又要顧嗰樣，所以我之前有一次表演，我着一啲可能比較冇吊帶嘅嘢，我係會比較擔心嘅。係，但係今日我就揀咗呢一套衫，咁所以我嘅造型師就話，其實呢個齊音都係幾夾。然後我話哦，齊音，其實我之前都有少少懷念我同我嘅朋友去台灣嘅時候嗰個齊音青春嘅感覺。咁所以今日亦都可以嘗試一個唔同嘅齊音，所以都好開心。